其實見到有媽媽分享話15至20分鐘，我心諗有冇咁快？Hello， 黎媽媽。點解你會揀我哋做 waxing 嘅？佢喺 IG 嗰度揾咗幾間啦，咁見到呢一度都好似開咗好耐，口碑又唔錯，咁就去。不如分享下頭先喺房間做療程啦，同你想象中有咩唔同呢？比想象中係快同埋唔痛嘅，因為上嚟之前都有睇過啲 IG 嗰啲嘅片啦。咁其實見到有媽媽分享話15至20分鐘，我心諗有冇咁快？咁但係其實個過程係真係快加埋唔算痛嘅。有幾快啊？佢嗰種痛感係閃電咁樣。咁我諗都好睇係治療師嗰個手勢啦。咁我哋都傾咗好多啦。其實你本身有做開激光嘅，但係剩翻幾多毛毛左右喺邊個位置？你覺得係需要做 waxing？ 你又覺得 waxing 先做到呢？我覺得其實係如果話方便之後坐於嗰個護理，就應該整個絲襪位都要去做嘅。你係即係頭先做嘅過程咧，會唔會覺得好緊張啊，或者會有宮縮啊咁樣樣啊？都冇，因為我都見過有啲係話痛起上嚟可能會 trigger 到宮縮啦。咁但係可能係治療師阿 Gabby 佢個手勢都好好啦。咁一邊做一邊傾偈，其實就我覺得又唔係想象中嗰種嘅痛咯，都可以接受。同埋頭先咧，可唔可以講下咧？你都加咗錢敷咗個 mask 喎。個 mask 係邊盒啊？係啦，係我哋呢一隻。好啊，咁你覺得你覺得敷完個 mask 有咩？你好似有塊鏡，我啲照咗你個妹妹位置。我覺得係即刻舒緩咗嘅，因為雖然話做 waxing 啱啱個過程都唔算痛啦，咁但係點都會有少少刺激性同埋會紅咗嘅，因為始終都做咗個 treatment 啦。咁但係做完個 mask 就感覺係攤單咗咯，成個皮膚。你有冇啲咩提醒啲未來嘅媽咪咧？有冇話啲咩 checklist 要提早做啊？咁樣咧？提翻大家唔好似我咁遲，最好早啲開始。因為去到懷孕大周數嗰陣時做呢啲就未必個個嘅即係 centre 都肯接啦。咁因為始終都有一定風險，咁所以如果真係提前知道要做呢樣嘢，咁就最好早少少開始去做會好啲。咁你頭先嚟到啦，我哋同事接待啊，環境上高咧，你有咩感覺啊？都親切同住。祝你咧生產順利，大小平安。